今日終於到我嘅畢業典禮啦！我係啱啱咧讀完一個咧教育及培訓嘅學位，我係讀咗3年夜校啊！最痛苦嘅地方咧就係咧日頭係一個好高強度嘅工作啦，一到夜晚咧係1個禮拜3晚啊，咁所以就仲要做功課喎。基本上咧我係晚晚咧都係淨係瞓得個3-4個鐘嘅啫。持續進修嘅重要性咧，我係覺得咧，因為作為一個人咧，無論係工作啦，或者係生活等等咧，其實咧，我哋應該咧都係響應翻一個終身學習㗎。無論咧你個工作或者生意咧係做得幾大啦，當你人嗰個階級咧去到幾高咧，其實咧都唔好放棄咧學習嘅心態咧。任何一個人生嘅階段咧，其實學習咧係令到你可以持續咁樣咧去成長嘅。好多時候咧，我日頭咧朝早就會係好高強度嘅工作啦。咁咧一開始到 lunch 嗰陣時咧，都會打個電話咧翻屋企，係啦，或者同先生咧係傾下偈啦。咁一放學嘅話咧，其實翻到屋企咧係已經夜晚咧差唔多11點噶啦。咁平時嗰啲時間咧，如果唔使翻學嘅城市咧，喺屋企咧就會陪下女女畫下畫啦。捉下棋啦，或者係彈下古箏啦，一啲親子嘅活動。呢一個課程咧，雖然咧好艱辛啦，但係咧我從來咧冇諗住放棄過嘅。咁係因為咧我好明白自己嘅目標啦，我要向住自己嘅目標行啦，同埋咧係堅持自己嘅初心。所以無論如何咧，我一定咧都要畢到業啊！